條海參先至可以做到一罌仔嘅海參胎，咁你自己計下，你要60蚊一罌，你自己計下，60蚊一罌，零售價係正常嘅60，36都18蚊啦。我哋攞貨翻嚟做海參胎，我打你1000蚊咧，1000蚊咧，呢個係正常嘅，1000蚊30支。然之後再加一支，佢699蚊已經係特價噶啦。但係今日因為我上次399蚊啊，我399蚊，佢而家係讓利出嚟嘅。最起碼我哋而家佢係俾錢我哋打廣告，俾錢我哋打廣告，即係佢俾錢我直播間打廣告啊，免費俾我哋直播間去試，到時候貴嘅時候你哋都捨得買，希望你哋捨得買，我先至上呢個海參胎嘅咋。貴嘅時候唔捨得買嘅，總有人捨得買噶嘛。你哋連上嚟好嘅係咪？下個月就冇噶啦，你哋唔好陰啲啊！第二晚你可唔可以飲啊？可以，你免疫低嘅，即將要感冒冒某嘅，鉗到曲街敗項嘅，你就可以試啦。我每日咧，我只會攞10份出嚟嘅啫。我點解話要15份咧？我就驚住我聽日開唔到噃，我就賣唔到呢個海參胎嘅啫，好抵嘅。你自己睇下30支。我想你講兩句就係話咧，係好嘅嘢食得你好嘅話，即使佢加價你都會買噶啦。何況而家唔加價，點解而家唔買咧？係都要質疑人哋話係咪真係會加價？唔係咁加唔加價呢樣嘢咧？多謝馬達，唔係小圓嘅問題，廠家嘅問題啊嘛。明白，佢明白嘅，佢係廠家嘅，佢知道嘅。我明白，即係問清楚啫，費事貴嗰時啊，又要語聲啦。唔係啊，我而家咪同你講咧，你趁而家平嘅，你咪買多2份自己嚟慢慢食咯。唔係串通嘅，錄少少，唔係串通噶。嗱，我哋呢個咩通啫？我呢度我食咗差唔多第4單咁滯啦。串通嘅話，我冇錢，1蚊都冇收㗎。我係香港人嚟㗎。如果你串通嘅話，我使乜要頂啊小圓啊？我大把直播間可以去啦，再食過先會講。佢係真嘅，我哋咧呢個海參胎咧我哋海參胎咧，我哋平時食開海參嘅朋友仔咧，佢吸收唔到嘅，佢吸收唔到嘅。我哋呢個小分子胎嚟嘅，你喺上半部嘅嗰個消化道咧，佢就會吸收噶啦。你可以問過好多嘅朋友仔，嗱，我哋嘅卡文姐姐啦，同埋咧嗱，我哋呢個薄荷姐姐，佢食咗第8日啦，第8日咧佢已經係好感噶啦，有呢種感覺噶啦，係咪？其實同埋呢個直播間都係好多人都知道我患第3次癌啦，初上嚟講嘢冇氣噶。我食完呢啲嘢鬧人都得啊！佢當時就係小圓，我老實同你講啊，佢就係咁樣嘅。而家你聽下佢把聲，我屌，冇錯啦，呢個係我最好嘅樣板。我唔係話你咁幫阿樹，唔係噶，我哋實話實說噶。你係就係唔係啲人咧，就唔買咯。練上嚟咧，簡單啫嘛。佢就會話我哋，嗱呢個我等下連你哋吓。嗱呢個 KK 啦，呢個 KK 咧，佢都係食緊第3盒嘅，係食緊第3盒嘅。係啊，大家咧不妨試啦，趁而家399真係好值得嘅，我覺得。如果699其實咧到最後我需要買嘅時候，我都會繼續。係啊，我就希望你哋需要啊嘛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嘢總會有一日加價嘅，人都會總有一日會老去啦，唔會日日都咁後生㗎嘛。你朝頭早空腹飲都得㗎。嗱，我同你講啦。其實大家我俾個建議你哋啊。你起身第一件事飲咗佢先。係啊，我放落啲豆漿度飲嘅。係啊，第一次你最好吸收就係第一杯水加呢個海參胎飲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隔半個鐘頭你食乜都得噶啦。嗱，你可以試下呢個姐姐咁樣噶，因為呢個姐姐咧佢係經驗之談嚟嘅。阿薄荷你都可以試下，好似阿卡文咁樣嘅。點解佢會感覺咧？因為阿卡文咧佢自己本身佢自己嘅身體就一般般嘅，係一般般嘅。我講俾大家聽，你知唔知我啱3個月前做咗個手術，都係牽連到 can 噶。但係我好快恢復啦，雖然有傷口，但係行得走得食得。點解我咁推啊小圓呢個海參胎？我就係一路 keep 住食佢，冇咁做呢個算大手術嚟啩，係嘛？係啊，比我嗰個仲大啊！要回復個氣啊，各樣啊，要好慢噶。我食咗海參胎唔夠2個禮拜，我一切已經正常咗啦。